風暴，為着我不去半步，正是你，遙遙晚空，點點星光息息相關，你我那怕荊棘豐滿路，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？情同兩手一起的好啦，關中豪咧會代表我哋班咧同阿于 Sir 講一番説話咁樣。嗱，各位同學安靜啦。敬我哋最尊敬嘅余德龍老師，我咁代表移民班向移民班向大家都講大家余 Sir 打翻啦，移民班快結束啦，一成個風都要結束啦，係時間都要結束啦。你係我哋移民班見過，可以話係見過之中最好嘅班主任之一。就算我哋犯過大定係細嘅錯，你都會寬恕我哋嘅。雖然咧，我哋喺呢個學期咧為你帶咗唔少學生，但係咧你都係一直咁照顧我哋啦，我哋係冇辦法感謝你嘅。好難講過。有啲情係永遠還唔到嘅，就好似第一個就係父母情，第二嘅就係師長之情。所以咧，我哋永遠冇搞錯。雖然你即係要講啲，但係咧，希望阿 Sir 你好唔好做嘅班？希望你去到學都有一個好好嘅工作。阿 Sir 記得我，記得我。好，一定要多謝你。跟住由我哋咧女班長咧就講一講咧，仲有冇啲嘢要向阿于 Sir 講啊？安靜。其實我不嬲都好中意教書嘅，咁但係教緊職業之後咧，因為某啲原因咧，有10幾年我係喺其他崗位工作，又係教書。咁但係當一有機會俾我教翻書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翻返嚟教書。但係其實我翻返嚟教書到而家其實唔係好耐啦，都係15年啦，同埋你哋今年15年啦。咁應該好似我咁嘅年紀咧，教書咧就如果一讀完大學出嚟咧，就教嘅話咧，起碼都教咗可能20-30年嘅。咁我都算係翻嚟教書教得，即係教書正式教書嘅只係短啦。咁但係喺呢10幾年裏面咧，經歷過好多幾間唔同嘅學校啦，呢間叫做最好啦。學生做班長其實我經驗唔多，我教咗10幾年，但我正式做班長係做咗3年，連埋你哋呢1年。咁但係唔單止做班長啦，講埋教書啦，你哋班咧或者中文派嚟講咧，個學生係我所教之中係最好㗎啦。咁而令我好開心啦，可以睇到有啲學生係咁積極學習嘅。咁
咁啊，你哋班啦係其中一班啦嚇。咁你哋班如果嚟講職業學習嚟講，你哋同意行係最好㗎啦。咁中四嘅亦都好嘅。咁另外兩班同學咧，初頭我都發覺佢哋麻麻地專注，咁但係教下咧佢哋都可以有改善嘅。呢個就相當欣慰。呢個係今日界留低俾我一個好好嘅印象。最可惜嘅，其實我個心願咧就係教到你哋畢業嘅。咁但係而家唔可以啦，因為如果根據我自己嘅計算咧嚇，如果冇其他變化嘅話，你哋畢業嗰日就係我退休嗰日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本來係好想繼續喺呢度教佢，咁但係由於崗位調動嘅問題咧，就冇辦法啦。咁唯一喺呢度咧，我希望大家可以嘅話，都回想翻今年裏邊我教訓你哋啊，鬧你哋嘅説話。咁其實嗰啲我自己覺得都係啲金石良言。亦都係針對翻而家時下青年人。青年人唔單止你讀書呢群，就算剛剛出嚟社會嘅人咧，都一般俾人哋嘅批評嘅，做事唔得認真啊，唔得專注啊，態度唔得嚴謹啊，咁呢啲都係一啲現時青年人嘅弊病嚟嘅。如果你能夠突破呢啲咁嘅弊病嘅話，你做得較為完美嘅話咧，我好肯定你哋將來出嚟社會咧，一定會有成就，一定個成就係俾人哋嘅。教嘅嘢我講得太多啦，就講到呢。